Hello, I just want to point out two basic things. Evangelist潘係潘傳道佢喺祈禱裏邊咧係講到兩個嘅喺聖經裏邊嘅保羅所講嘅一啲嘅題目嚇，咁咧係可能咧係有啲嘅誤會令到即係大家有啲人咧係唔係好舒服嘅。首先我想講咧，我唔係去批評潘傳道嚇，乃係講到話有啲嘅神嘅話語裏邊咧，係喺祈禱裏邊咧，喺公眾嘅祈禱裏邊 public prayer 咧，就最好咧就唔好即係要小心啲因為咧因為你祈禱咧唔係喺度解聖經嚇，因為而家聽一聽下最重要咧就係、妻子信服丈夫，幾時要妻子信服丈夫啦？同埋單身佢話佢祈禱咧係為單身嘅弟兄姊妹咧，係喺呢一年咧係能夠係揾到佢嘅即係結婚嘅人能夠走到去婚姻嘅裏邊。能夠繼續一同嘅奔走呢條嘅道路嚇，咁呢個呢係其實係一個好嘅即係好嘅即係想對方係好嘅，但係呢個係好 sensitive 嘅，就係太太信服丈夫同埋單身係咪一定要結婚呢？咁呢個係一個 sensitive issue， 喺 public prayer 咧最好呢就即係最好就用第二個方法祈禱啦，即係你可以話求神帶領有啲嘅弟兄姊妹佢生命上嘅需要，或者係心靈上嘅需要嚇，咁得㗎啦但係即係求你幫助，求神幫助帶領佢哋無論佢心裏邊所需要嘅，佢生命上需要嘅，你都係帶領佢幫助佢哋，咁咪得咯，係咯，咁啊包括單身乜嘢都好啦，咁亦都為到呢個丈夫太太 submission 嗰度裏邊，就係你可以話求神能夠喺夫妻關係當中能夠彼此嘅信服，正如教會信服基督一樣，因為基督係教會嘅頭。咁咪得咯，唔使特別話妻子要信服丈夫咁呢個係一個好反感嘅，對於有啲嘅太太我哋聽落去睇下講乜嘢咁嘅另一半一齊同走天路。主，我們也奉耶穌的名來為每一位身體有軟弱的禱告。我哋奉耶穌名亦都為每一位身體。我哋翻轉頭先自己謹慎，讓我哋每日都為自己謹慎，也為整個教會謹慎，為我哋呢個正宗教會一齊謹慎持守。讓我們在真理當中毫不妥協，讓我哋喺真理當中毫無妥協，能夠去全心全意地牧養你的信徒，能夠全心全意牧養你嘅聖徒。我們也為每一位弟兄姐妹禱告。我哋為每一個喺呢度開始啦，求主賜給我們順服的心，求主俾我哋順服嘅心，能夠順服在教會領袖的帶領之下，喺順服喺教會嘅領袖嘅帶領下，能夠共同的來在教會當中同心侍奉。讓我哋喺教會裏邊同心服侍。我們也在這個時候為每一位做弟兄做丈夫的禱告。我哋或者喺當中為我哋每一做呢度開始啦。求主你在我們新的一年當中，喺新嘅一年裏邊，讓我們更懂得去愛自己的太太，讓我哋更愛我哋嘅太太，愛自己的家庭，我哋嘅家庭，能夠愛到他們願意為他們去犧牲去死亡，甚至我可以為佢哋犧牲一啲。我們也為每一位姊妹、每一位做妻子的禱告，亦都為每一個姊妹、每個妻子禱告。求你讓他們在新的一年裏更懂得去順服、去尊重自己的丈夫。讓我哋喺個新嘅一年裏邊去學習順服丈夫，就好像教會順服基督一樣，就好像教會順服基督一樣。喺度咧講到話咧，佢嘅祈禱就係話咧，佢 quote 呢個嘅以弗所書就係講到話淨係 quote 5章嘅21節，咁咧就講到咧就係話
妻子咧係要信服丈夫。其實喺上一半嗰節裏邊咧，對唔住5章22節21節講到話咧，保羅話咧係叫佢哋丈夫同埋太太要彼此信服 ，they are mutual submission，OK，同埋要 honor Jesus， 係要信服基督。咁樣樣咧係敬畏基督嚇。咁所以咧呢個係大家彼此敬畏基督。OK，to have the life of Christ， 咁樣先能夠 mutual submission。咁然後咧就咁跟住嗰句咧就保羅就話啦，就對妻子話要信服丈夫因為信服丈夫，因為丈夫都係信服嘅妻子，亦都係敬畏神。咁所以呢個咧係啲妻子聽到咧就好鋸啲啦，因為兩個都係彼此信服，同埋咧係大家都係敬畏主嘅。咁所以 mutual submission 係好重要嘅。咁樣跟住咧呢個單身咧就更加唔好咁樣祈禱啦嚇。咁即係我們也為每一位單身的弟兄姐妹禱告。我哋每一位單身嘅弟兄姊妹禱告。求主你在新的一年裡為他們預備合適的婚姻。喺新一年當中，為你預備呢個合適嘅婚姻。讓他們帶着主你的祝福走到婚姻當中。係帶著你嘅祝福走到婚姻當中。好能夠跟生命的另一半一同共同奔走天路。同生命嘅另一半一齊同走天路。主，我們也奉耶穌的名來為每一位身體有軟弱的禱告。我哋奉耶穌名亦都為每一位身體。OK，我相信係咁先啦。OK，拜拜。